實嗰度有一個叫做健康生活促進中心嘅主管嚟嘅。冇錯啦，咁咧今日阿 Alan 咧就嚟到我哋嘅當中咧，會係同我哋講一個好重要嘅題目嘅喎。就係講飲講食啦，係咪？當然啦，咁咧今日個題目就係叫食得有型，活得開心。俾掌聲啊！俾掌聲 Alan。咁同埋大家咧要預告一下大家喎，因為 Alan 咧佢會問問題喎，如果你答得到咧，佢會送禮物俾大家嘅。大家好，哇，好高興喎！大家各位朋友、各位嘉賓嚟到呢度，咁啊，我都好高興啦！今日有台上咧就有經驗，咁樣就分享一啲健康嘅信息。咁今日大家咧就嚟到咧就想分享一啲投資嘅經驗喎。大家係咪好有興趣咧？投資嘅經驗。咁講起投資咧，大家可能會諗到或者係中國移動啊。港交所啊，啲大藍籌股喎，但係咧今日咧我講嘅股票咧係一定贏嘅，咁過去8年咧我喺美國工作咧，咁啱翻到嚟香港咧都係差唔多1個月，咁咧就發覺香港嘅投資氣氛咧就非常之熱鬧啊，即係比起以前，咁咧就但係咧我今日所講嘅股票咧。就可能大部分人咧都會忽略咗，大家諗到係咩股票咧？玩攤位遊戲啦。係啦，咁咧呢個股票咧就一定贏嘅，但係就大家唔需要付出1分1毫喎，而且回報嘅率咧係非常之大㗎。咁咧呢個股票嘅名就叫做健康股啦，有冇人估到咧？健康股。咁講起健康股咧。未講健康股點樣投資之前咧，就問下咩叫健康先？咁啊，想大家即係台下嘅嘉賓啊朋友咧，就諗一諗先，咩叫健康？或者有冇朋友可以幫手問啲問題啊？咁如果答啱答錯咧，有獎品㗎啦。咩叫健康咧？或者問下呢位朋友咩叫健康咧？答啱答錯有獎品嘅嚟嘅。心情好。有冇咪可以俾佢講講？心情開朗。心情開朗 ，OK。俾份獎品佢先。有冇第二位？心情開朗。有。飲食均衡。飲食均衡，好嘅，好嘅答案。多謝晒啊！咁咧喺世界衛生組織對健康嘅定義嚟講咧，唔單止係冇病或者係冇虛弱，仲要係保持我哋嘅生理上啦、精神上啦、同埋適應環境能力嘅圓滿狀態喎。所以唔單止係冇病痛喎，咁咧仲要係生理上精神上咁樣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可以用12個字嚟形容嘅呢個衛生組織嘅健康嘅定義，用12個字嚟形容。邊12個字咧？咁可能大家可能未諗到。第一個咧就叫做冇病冇痛，咁記住咯，依家可能問翻嘅喎，冇病冇痛。第二咧就係身心舒暢 ，OK， 冇病冇痛，身心舒暢同埋適應環境啦。呢12個字，大家記唔記到先？幾人舉手係乜嘢？身心舒暢係，仲有8個字。冇病冇痛。第一個係咩先？冇，第一個字係冇字。冇病冇痛係啦，身心舒暢同埋臨尾4個字。第一隻係適字。適應環境冇錯啦。咁有冇人可以俾個禮物俾尾二嗰行各位先生？答對咗啦。3文嘅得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即係簡單嘅健康嘅定義咧，就係冇病冇痛。仲有適應環境同埋身心舒暢啦，呢個就係講嘅叫做健康股嘅業務啦。如果講呢個股嘅嚟講，咁咧就究竟有咩食物咧？咁或者係點樣為之做到健康咧？大家又要諗下喎。做到健康咧，其實衛生組織另一個標準咧去衡量人嘅健康咧就用5塊嚟衡量喎。可能呢個比較有趣啲，叫5塊。第一塊叫做食得快。第二咧就叫做睡得快，第三咧叫做便得快。咩叫便得快？係啊，大小二便可能咧上通暢啲啦。咁食得快、睡得快、便得快、講得快同埋走得快啦，呢5塊啦。
好啦，大家記唔記得邊5塊咧？係衡量一個健康標準啊！變得快好大聲呢個係啦，我諗啊好有經驗呢個。咁咧就係食得快、走得快、瞓得快，冇錯啦，同埋講得快啦。咁或者睇下個人可以俾埋禮物，或者一陣間去同我哋工作人員。第二行揸住把遮喎，係啦，冇錯。冇錯，咁咧就係呢個5塊啦，咁大家記住咯。咁想有呢個健康嘅標準咧，就要呢個5塊啦。咁有咩食物咧係需要食多啲，有咩食物需要食少啲咧？咁首先咧就作為營養師啦，都俾大家啲提示，大家要有均衡嘅飲食，好似頭先嗰位朋友都講咗均衡飲食。但係咩叫均衡飲食咧？最低限度咧，我哋人體要攝取有足夠嘅碳水化合物啦、蛋白質啦、脂肪啦、礦物質同埋維他命嘅。咁記唔記得？就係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質、脂肪、礦物質同埋維他命啦。咁咧就即係食嘢基本原則，同埋我哋即係醫院咧最提倡咧就係食素嘅。咁如果係真係食唔到啦，咁最緊要記住一樣嘢，就叫做少肉多菜啦。呢個就係飲食之道嘅基本原則。叫乜嘢啊？4個字嘅。均衡飲食。均衡飲食。第二咧就係叫做少肉多菜啦，冇錯，食得多菜啦，咁即係話變得快啦，少肉多菜。咁但係咧好多外國人咧都指出咧，食物咧其實咧對我哋嘅情緒咧都有好大影響嘅喎。譬如咧話有一個人咧就飲食咧好唔定時嘅，咁唔好飲食習慣啦，咁對我哋人體嘅情緒咧好有波動嘅喎。咁可能咧就會有抑鬱啊、焦慮啊，甚至乎係失眠啊，甚至乎咧係有自殺傾向嘅喎。所以咧呢啲都聽到幾得人驚啊！飲食唔好咧都會有呢咁多問題。咁有咩食物可以即係令我哋開心啲咧，或者情緒穩定啲咧？咁科學家都發現咧，我哋人嘅腦部咧有好多快樂嘅荷爾蒙喎。人嘅腦部有好多咩啊？快樂荷爾蒙啦，冇錯啦。快樂荷爾蒙咧就令我哋開心啲啦，情緒穩定啲嘅。咁有咩食物可以增加一啲快樂嘅荷爾蒙咧？可能咧大家未諗到喎，就係一啲杏仁啊、合桃啊同埋黃豆嘅3樣嘢。第一個叫咩啊？杏仁、合桃同埋黃豆啦。咁呢個咧就會增加我哋快樂荷爾蒙啦。咁另外咧，之後科學家咧就有發現咗2種物質喎，會將我哋呢快樂荷爾蒙咧係好穩定、好有效率咁樣運送喎。咁第一個叫維他命 B6啦。維他命 B6 同埋一個叫做血清素啊，可能大家即係冇咁認識呢個血清素，英文叫 serotonin。咁血清素同埋維他命 B6 咧，好有效率咁樣運送呢啲快樂荷爾蒙嘅。咁有咩食物係好高維他命 B6 咧？第一就係香蕉，第二咧就係葵花籽油或者葵花種子啦。第三咧就係呢個葵花種子啦，同埋呢個豆腐都有嘅。咁呢個咧就3樣嘢啦。第一係葵花種子，第二係乜嘢啊？豆腐、香蕉。咁芝麻咧都有一啲即係維他命 B6 喎。咁平時咧食多啲芝麻糊咧可能會開心啲喎。咁至於增加血清素嘅食物咧，就包括都有豆腐又有，咁咧又有呢個葵花籽有少少啦，硬殼果類啊、粟米啊，咁呢啲咧都會增加呢個血清素啊 serotonin 啦。咁咧希望咧大家咧對呢個健康股有啲認識啦。咁記得12個字啦，點樣嘅健康股嘅業務，同埋即係5塊啦。記得邊5塊咧？變得快，冇錯啊！第一個就係走得快，係啦，大家就唔好走遠喎。咁玩埋遊戲先準走喎。咁最後咧祝各位就健康快樂，咁將來回報一定高啦。多謝各位。好多謝晒啊 Alan 啊嚇！哇，好好啊，因為咧呢一個飲食嘅方式咧，其實正正就係咧能夠俾大家咧能夠活得開心，亦都可以咧食得有型嘅一個嘅方式嘅喎。咁咧嚟到節目咧上晝嘅節目。